而家係樂印開箱文嘅停車場開箱片，播毒啊播毒啊！我哋而家食榴蓮啦，哇，未聞到，真係好大陣味喎！我咁遠都聞到，點解我聞唔到嘅？好香啊！兩嘢金三角房，我幫啦播毒，個肚穿咗啊！個肚咁危險，好啦，就嚟啦！我嗰度仲有一盒啊！哇！我唔客氣啦，想要個細肚先。好味啊！喺停車場食嘢，咩玩法？停車場食榴蓮，咩玩法咧？拍咗佢，拍咗佢，拍咗佢！喂，有冇人要手頭？我有得有。哇！好似凍咗啊！哇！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啊 A 加加，好香 A 加加？A 加加， A 加加我唔等啊，等我嚟啦！我已經準備好新草嘅魔爪啦。哇！好味啊！佢雪凍咗唔係一定要雪凍㗎，係啊。真係好好食喎！唔係，因為咧，你如果你就咁買翻屋企咧，即係佢呢個 status 咧係叫做咧啱啱熟嘅再老一級，即係有啲人中意食呢一隻咧濕包腍嘅就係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啱咧，你買翻去你開咧，你呢啲咧係好腍，即係黐住隻手㗎嘛，係啦。但係你雪一雪佢，係啊，咁佢硬翻身少少，跟住咧你有啲食雪糕嘅感覺㗎。係啊，食雪糕嘅感覺係啊啊！，排起嗰啲肉，擺個盒雪凍佢咧。你係咪靜雞雞有一檔㗎？如果我有嘅話，就唔使咁啦，係幾凄涼，食生果啫。